唔會捉嘅，我就其他人食咗。咁真係要有你都係要上去睇嘅，即係你放或者你要摸下就係，即係你。其實係啦，呢、個我覺得係買槍最大嘅分別就係我覺得其實個車工度度都係咁。係啊，跟住頭先我分咗叮乜鬼嘢都幫手，知啊，一個想俾你㗎。唔係我求其插對頭，冇㗎啦。算啦，冇㗎啦。係呢隻我下一隻因為我唔插7萬咧，我就插9索位。我本身即係對碰，因為七同呢個個原你咪開翻餐咪得咯。真同要唔到啦，點要啫？我叫緊唔同啦，成副牌。我係插，咁啊4萬。但係佢有咩嘅難啲嘅，因為隻萬得咗，你可以同埋你可以夾張我先可以。我可以跟住。係咯，我自己有隻2萬。好少係啦。30啊！頭先29啊。但係都和跟住有啲佢。咁同埋你打4萬啊嘛，佢咪打7萬咯，我覺得應該係咁啦嘛，係咯。哦，得㗎啦嗰啲。所以我就會，我諗嗰啲拆咗。唔係啊，因為佢有任何有膠嘅嘢咧。可以話佢係一車光。係啦，我都覺得。不過呢個係真嘅，因為佢入邊佢會跌落嚟啫。所以咧，你買槍嘅話有啲發覺原來係唔可以買金色嘅，唔係即係你頭先講個問題啦。同埋咧，原來淺色，即譬如我有啲淺色咧，佢會曬咧係會，你睇下我房嗰兩塊深灰色嘅，係全部濕咯，唔係曬咗一笪笪色咯。有冇見過曬得耐啲窗簾會有笪笪色㗎？屌咗你真係㗎！我又應該都係啲3隻。即係又唔會太深。唔係㗎，你到時就知啊。佢其實呢個你近睇咧都係有少少。OK，我停啦。好似係應該一樣，都係嗰啲最靚嗰啲咯。因為啲卷點原來係話最少總之唔夠18尺咧，都係要收18尺。但係因為我好多係好細好細喎，咁我都有插出嚟咯。咁都係18尺。啲氣槍嘅都18尺嘅。貴。我隻啦，紅石。冇錯喎。花字係啊，讀5門齊再加30啊。
花字讀五門齊底就30、40、53。而家個話，我副牌換呢條，同換之後係冇乜分，即係冇乜幫助。我有隻狗同換咗翻嚟，換咗出去又換咗翻嚟。總之就係啦，跟住另外啲番薯又睇睇地，而家我本身係齊㗎啦，番薯西同埋白飯。喂，我冇眼啊，有眼啊，雙響炮添嘛。我驚你食呢個，所以我哋惡球，我總之冇萬字都有機會。哇！點打啊呢啲？但一隻萬字佢冇打。OK，咁有兩花我數字啦，獨名絕。食得佢都食咗 ，OK，咁啊59番同埋我裝60番，咁多嘅，冇啊，我食過冇，即都可以㗎嘛，即係食得100㗎嘛。係啊，呢9萬好穩陣啦。我諗變翻69啊最好啊。而家係真係2啊啱啊。誒，記住咩？